爸爸，你食咗飯未啊？啊，我早上嚟嗌咗20盒飯。係啊，我同你砌落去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啱啱斬你啊！係咩？辣你度冇啊？哇，熱辣辣。係啊。過嚟。唔該晒。好。你食咗飯未啊？你啊，你未食，因為我有叉雞飯啊。哦，多謝多謝多謝。你哋食咗飯未啊？買咁多做咩啊？派俾人咯。咁犀利㗎！係要啱啱買㗎。係啦。唔該晒啊，靚女。唔使。真係好心嘅啫。唔使，拜拜。又係你。係啊。呢個好味啊！係好好味啊，熱辣辣嘅，啱啱買。你收工啦？係我啱啱收工，所以嚟派飯。哎呀，你真係有心啊！多謝你。我多啲嚟派俾你啊！下次想食咩啊？咩嚟㗎？叉燒同切雞白切雞飯。好，多謝。多謝。對拜咁有運啊！係。好，你食咗飯未啊？多謝多謝。唔使。多謝叉燒雞。係，多謝你。唔使。